大家好，有個新牌介紹啦。呢個有個記唔記得？有個盒，有條鏈鎖住嘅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就係北歐神話裏邊嘅其中一個角色，佢叫 Fenrir。咁佢係咩咧？就係一個狼王嚟嘅，或者狼人都得。咁佢係邊個咧？就洛基同埋Angrboda，佢嗰個嘅仔嚟，佢有3個嘅。咁喺北歐神話個諸神嗰個記載裏邊咧，其實係有關佢哋事嘅。即係諸神黃昏有個記載到嘅。咁開下俾大家睇。好，咁有條鐵鏈，點解有條鐵鏈咧？就其實就講緊個古仔，就係咩咧？本來咧佢係出世嘅時候咧，佢係大哥嚟嘅，阿 Fenrir 係大哥嚟嘅。咁佢根本上咧就係隻狼仔嚟嘅。咁細個咧就好多人中意佢，但係佢越大之後咧就越嚟越殘暴啦，力大無窮嘅。跟住揾條鎖鏈鎖住佢嘅，但係咧佢最初就一條鎖鏈都俾佢掹得斷嘅，跟住後尾就專登為咗佢做一條好特殊嘅鎖鏈，就鎖住佢，就令佢唔喐嘅。咁但係佢就係好出色嘅一個古仔嚟嘅。好，條鎖鏈係點樣咧？咁你就打斜啦。其實你而家開唔到佢嘅，因為你條鎖鏈頂住啊嘛。好，鎖鏈拎開先。咁打開佢，入邊就有2副牌嘅。OK， 同埋咧呢個就有個嘅書籤嘅，應該係書籤嚟嘅呢個，係啦，係有個書籤入邊嘅。2副牌。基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就一早就已經開咗2副嘅。好，咁呢2副牌咧，其實佢本身就係夜光牌嚟嘅。只要你有 UV 燈一照佢咧，佢就會見到佢有嗰個嘅夜光效果嘅。OK， 好，咁2副牌，黑色、藍色。藍色呢個咧，就係有個夜光嗰個效果啦，個效果度。而呢個咧有個鐵章嘅，係啦，有個鐵章嘅，係啦。就係 Fenrir 嗰個 logo 喺度啦，呢度啦，個狼啦，後邊就銀色就個狼王嘅，而呢個咧就係咁樣嘅。好，其實2副牌一樣嘅，所以可以今集就介紹1副。當然介紹1副特別版啦，而呢個就係佢有夜光嗰個啦。我哋介紹呢個一樣嘅，入邊一樣嘅。好，咁佢嗰個燒就喺呢度嚟嘅。OK。好啦，而呢個係佢特別版，特別版係咩咧？嗱，入邊就咁樣嘅。我哋未睇下入邊照照佢先，入邊有冇嘢嘅。OK， 照埋個藍色啦，睇下有冇效果先。都係冇嘅。OK， 好，咁擺啦。呢個就係其實佢普通版嚟嘅，呢個就係冇咗嗰個邊電度嘅。OK。而呢個佢係靚就係咩咧？佢藍色星光咁樣嘅閃嘅。OK， 好啦，背脊個 fan 就係咁樣嘅。OK， 而呢個咧一樣嘅，係啦，呢副好 fan 啲嘅呢副，因為佢冇咗嗰個電導邊。好，入邊係咁樣嘅。其實每一張牌裏邊佢都有，其實都有嘅，你照佢都會見到嘅。即係有少少都有嘅。OK， 呢啲會光啲添啦。好啦，介紹啦。呢個係咩咧？就係 Joker 嚟嘅。呢個就係 King of Odin。呢個又係 Odin 啦，又係2個啦，係啦，有奧丁嘅。OK， 葵扇呢個靚喎，呢個有個狼喺度嘅。見到其實呢度咧，如果你打斜，你會望到有少少，睇下照見唔見到先。照見唔到啦，佢有個圓形，有個陣喺度嘅。呢度有個魔法陣喺度嘅。可能我係同講嗰個佢入邊奧丁神話裏邊咧，佢有包神話裏邊其實有嗰個叫女巫嘅預言啊，可能同呢個有啲關係嘅。其實呢個你見到佢呢度如果你打斜見到佢嘅有個陣喺度嚟嘅，但係而家呢邊咧，佢連住咗呢邊嗰個嘅，即係其實佢一路去就會連住咗成個嗰個陣啊，一路連住去。你如果有張 uncut sheet 咧，即係未切版咧，你就會可能清楚啲見到。同埋有樣嘢好特別嘅呢副牌咧，呢度你睇好難講俾你聽啊。其實咧，如果你真係你可以咩咧摸，其實你會摸到有個點數，因為佢其實呢個咧，佢啲突突地嘅，你可以摸到嘅。即係呢度你摸，你可以摸到少少。但係呢個咧，可能啲花紋影響到佢，但係呢度你可以摸到個點數嘅呢個，佢有少突出嘅。
其實做突出嘅牌咧都有，不過咧有啲就係咩咧，打得好勁咧，打到連個背脊你都會見到嘅，會好深啊打到佢。咁啊呢副就佢背脊冇嘅，即係佢嗰個物料做得好啲嘅，即係佢面頭再貼上去咁樣咯。啊呢個10啦，呢個 Jack 啦，呢個狼王啦，係啦，呢個紅心啦。佢個排列都好特別嘅，佢唔係正式排列嘅，嗰個係唔同嘅，所以你見到係打戙兩行咁樣嘅，因為佢可能跟翻個盒個設計啩。啊，重生嘅呢個係啊 ，Gory Love 呢個就係Clubs，佢有寫嘅。平時你自己估啦，可能嗰個花你估啦，但係佢有寫過呢個係乜嘢，呢個係乜嘢咁樣嘅。都其實都估到嘅，都望到你梅花係3個邊咁樣，都估到嘅。好，力量，即係可能係講佢所有嘅資訊啩，講下狼王啲資訊啩。呢個係 Diamond 階磚嘅。好，跟住有3張，有3張係啦，都係帶住個狼骨咁樣嘅嘢嚟喎。呢個係都係 Jack King 嚟嘅，我以為我多咗3張嘅 Jack King，我誤解咗，我以為有多咗2張 Joker。其實有寫嘅喺呢度咧，有寫嘅，其實真係52張嘅，即係有啲通常咧就會可能跟咗一張兩面嘅白牌啊，兩面嘅背牌啊，咁呢個係冇嘅，呢個啊呢個就咁樣 ，OK。咁啊，佢都係用膠嘅物料，所以比較硬身啲呢個。狼王牌 ，OK 啊，最近出嘅，其實呢個其實應該係我第一個到手嘅，應該就係出邊都未有嘅。咁啊，照公佈咗先，即係偷雞我去攞到翻嚟，可以介紹俾大家。咁啊，如果係要嘅話，可能都要過多個零月先至可以面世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需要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啦。OK，咁啊記得睇完條片，記得俾翻個 like，多謝晒，拜拜。